我哋校史學會啦，主要推廣嘅範圍，我哋會分咗3個部分嘅。咁第一個部分啦，首先我哋要將學校嘅歷史推廣普及咗喺我哋學會嘅成員啦。咁第二個層面就係去我哋學校入邊嘅所有學生啦，或者係我哋嘅教職員啦，我哋向佢哋推廣我哋學校嘅歷史啦。如果係再上一個層次咧，我哋就係會同其他學校啦，我哋通過有效嘅交流啦，去將我哋學校嘅歷史咧宣揚到去其他學校嘅。因為我哋每一年都會有唔同年級嘅新成員嘅加入啦，我哋嘅顧問梁少榮校長啦，咁其實佢都係會嚟到我哋校史學會啦，以佢嗰陣時讀書，以佢學生嘅第一人稱嘅角度啦，以佢係做老師嘅角度啦，甚至而家做校長嘅角度，咁用呢3個角度啦嚟到去體現出我哋慈幼中學多年嘅歷史變遷啦，同埋佢整體嚟講，我哋慈幼究竟係有咩發展啦，有咩成果，咁亦都係會帶我哋唔同嘅同學啦、成員啦，去到我哋嘅新校舍參觀啦，同埋每一年都會同我哋去影大合照啦，嚟到做一個記錄啦。因為其實而家嘅我哋都係未來嘅一個歷史嚟嘅。咁如果係我哋學校層面方面咧，咁其實我哋定期啦，我哋係會通過校報啦嚟到發出一啲有關我哋校史學會嘅唔同活動啦，甚至係一啲學校嘅歷史嘅一啲內容嘅。咁我哋係藉此咧去通過呢個嘅模式，係將我哋學校嘅歷史推廣到唔同嘅同學身上，同埋我哋都會透過採訪啦。我哋上一個學年，我哋有採訪咗家長會嘅創會會長啦，甚至而家中學部同埋小學部嘅家長會會長，因為家長會都係我哋學校嘅一部分啦。佢哋嘅歷史亦都係我哋嘅歷史。咁當然咧，我哋亦都有舉辦過唔同嘅展覽啦。例如之前我哋有舉辦過慈幼印刷嘅一啲展覽。咁其實因為印刷呢啲嘢咧，都係我哋慈幼一個好特色嘅一個過程啦。咁樣去通過呢一啲展覽都可以為同學提供呢方面嘅歷史。咁去到社會或者有效層面啦，例如上學年啦，校史學會咧都係組織咗一次交流活動嘅，就係同有效嘅歷史學會去做一個交流啦。咁直至係將慈幼中學嘅歷史帶到去人哋學校嗰度，亦都可以為我哋吸收人哋學校嘅歷史學會啊，有咩特別啊，有咩值得我哋學習啊，令到我哋可以優化校史學會未來嘅發展啦。亦都係能夠去持續咁樣推廣到學校嘅歷史嘅。隨住新校舍嘅落成啦，我哋未來亦都係會有成立一個校史館。咁其實校史館咧就會更加係完整啦、整體咁樣擺咗我哋學校多年嘅文物啦、一啲歷史嘅文獻啦、資料啦，咁樣係一個好完整嘅模式啦，亦都係有一啲影片等等嘅多媒體嘅方式，能夠將學校嘅歷史咧呈現俾各位同學啦同埋老師嘅。